話說我最近咧喺 Facebook 咧見到一條片喎，係關於呢一啲咧係關於啲咩啊？我係 Keno。話說我最近咧喺 Facebook 咧見到一條片喎，條片嘅內容咧就係一個無厘頭嘅舉動咧，可以將一啲快樂帶俾你身邊嘅人，我覺得非常之有意義啦。於是咧我就諗，究竟咧呢個行為喺香港咧會唔會成功嘅？於是我今日就重金禮聘咗阿康上嚟幫我一齊拍呢條片嘅，有請。似唔似歪咧？今日咧就係 last day 啦，咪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進入我哋嘅final exam。咁所以我哋就諗住喺 last day 咧就俾一啲正能量大家。我哋呢度有10塊呢個朱古力啦，喺呢度寫啲嘢啦。等收到嘅人打開張紙仔就睇到我哋寫啲咩俾佢。滿滿嘅鼓勵説話啦，每人有5發機會啦，就揾埋係啦，隨機一啲路人咧就會送俾佢嘅。咁1、2、3、4， OK 嘅。你條片出街嘅時候已經係應該考完試啦，條片出街應該考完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由呢個寫邊舞字開始先啦。我哋應該會喺新校嗰邊咧，就等佢放咗學之後咧，就會一波送出。而家咧，我哋咧就行緊去新校嗰邊咧，就準備咩？準備暖漫心啦。你咧覺得咧啲人會唔會真係笑？點都笑，我收到我應該會笑咯。我驚冇個效果啦，同埋我見到嗰條片咧，有啲人話咧，如果喺香港啲人就會當你係變態。請你食朱古力都變態？係啊，人若不睡再戀也是個變態啊嘛！你一睇就知係一個變態啦。一陣間要揾啲孤單寂寞嘅人。好，就係咁。跟住我哋揾到據點先再贏。好，就係咁。跟住，拜拜，耶！佢收數佬嘅。佢知唔知佢送完要就咁走㗎？高佛，你黐線㗎！你知唔知我係偷拍㗎？你唔可以俾人知。唔使。黐我啊！其實我似唔似拍片啊？定係我似底片啊？你似底片。佢送緊啦！喂，點解佢成功？佢真係成功啊！個女仔唔錯。2,000 years later。好，過咗2日啦。首先匯報翻我哋2日之前有個送禮大行動嗰個結果先。好，咁我哋就送咗5包，係啊，10包未得5包。咁大家睇翻我啲片咧，可能會見到咧，點解全部都係送俾女？咁我哋咧要交俾阿康解釋下。因為咧，我就第一個咧係送俾男仔嘅。但係咧，我送俾男仔之後咧，佢有咩反應咧？首先佢就係呆咗先啦，跟住我就補翻句話送俾你嘅，我就咁走咗。跟住我發現佢就咁劈埋喺一邊，即係路邊喎。問過其他人之後就會發覺，原來送俾男仔咧係有啲奇怪嘅，所以就問其他人啦，你自己諗都覺得好基啊。係啊，其實俾咗我自己都驚。啊，所以咧，我哋最尾係全部送晒俾女。係啊，咁因為我哋送咗5包啊，除咗第一次失敗之外咧，雖然其他嗰啲事主都係有收到，不過咧佢哋咧係黑面。係啊，其實係得我嗰啲先黑面，係冇表情啫，係啦，黑面。所以而家剩翻個5包咧，我係決定自己食佢，幫自己打氣啦。反正我自己都就嚟翻到啦。係啊，好似唔係話過人若不睡，再戀也是個變態。
我諗今次行動就證明咗我哋兩個其實都係變態。其實相比之下，你冇咁變態嘅，起碼收到你朱古力嗰啲都係笑啊。冇諗過啲人會有免費朱古力都唔要。事實證明咗咧，喺外國行得通嘅嘢咧，喺香港係未必行得通。係啊，我覺得今次呢個行動係可以講係失敗。係啊好，你做多次啊！做啲話。老實。咁條片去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中意條片就撳個 like， 中意就可以撳個 subscribe 啦。我係阿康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拜拜。